仲喺度糾結點樣去買正宗嘅茶坑陳皮啊？驚買貴，驚買假嘅朋友們，關注我老潘就絕對係啱㗎啦！你大家行去睇睇我茶坑嘅種植基地，你就會知道啦。身後大家清楚啦，荔枝塔。今次我使咗20萬咧，攞咗大概200零斤嘅茶坑皮，每一片都係正宗嘅茶坑貨。茶坑皮同其他產區嘅皮咧，優勢咧係最明顯嘅。佢地處西江同埋湛江嘅交匯處，剛果滋潤嘅土壤啊，讓金果長勢更加之好，係咪啊？係大叔咁。冇錯，所以我哋一啲果農嚟講，佢哋種植係落足心機嘅。我老潘咧懂陳皮，識揀貨。我今次自己攞荷包出嚟攞貨啊，就係想同大家炸福利啊！唔賺中間差價，無限接近地板價。全網你可以行嘅對比下，我嘅性價比係絕對係最高嘅，因為我定價咧係對比全網嘅。想試正宗茶坑皮嘅，使少錢買到靚貨嘅朋友仔，快啲嚟我直播間！到時帶你哋現場行去睇睇，講品質，放心行嘅斷都唔怕啦，食飯。準備送禮，送啲有檔次又實用嘅朋友呢，我老潘依家響茶坑陳皮嘅種植基地嗰度，我身後呢個荔枝塔呢係最好嘅產地證明。我今次使嗰20零萬包下嘅200零斤嘅茶坑皮呢，全部都係喺呢度嘅種植基地嗰度行去種嘅。懂行嘅朋友送陳皮就一定要送核心產區嘅茶坑呢，作為新會陳皮嘅核心產區，比其他產區嘅皮啊更加之有面子啊！我同你哋講啦，佢不但止面氣大，品質呢更加唔使講啦，果皮厚實，又包均勻，陳化之後嘅價值啊更加之高。而且我老潘親自揀嘅皮，每一塊都更加之正宗，絕對令你哋係攞得出手嘅。今次我自己包貨，價格壓到成本價，你可以行去全網行嘅對比，性價比我係最高嘅啦。我今年嘅目標就響全網陳皮界打出名氣，等你哋花少錢能夠買到高品質嘅茶坑皮，送禮既有檔次又唔心痛。嗱，想要靚陳皮送禮嘅朋友，快啲嚟我直播間，只有200斤，手快就有，手慢就冇啦吓。定好鬧鐘啊！嗱，講咩啦？精神。